大家好，我叫 Alice，我係你哋今日嘅伸展導師。咁我哋上課之前呢，我就想問大家，今日身體有啲咩唔舒服嘅？冇，好好。咁亦都有冇醫生或者物理治療師係同你哋講，你哋係唔適合做伸展運動㗎？冇，好好。咁仲有上課過程當中，我會有機會去糾正你哋嘅姿勢，咁就會有身體接觸嘅。咁有冇同學仔係介意㗎？冇，好好。咁我哋可以開始上課啦。咁首先我哋做熱身運動，我哋做大概10分鐘嘅熱身運動啦。好啦，我哋做完我哋嘅10分鐘嘅熱身運動啦，我哋而家可以開始伸展我哋嘅肌肉。咁我哋第一組要伸展嘅肌肉呢，就係我哋嘅腹橫肌。腹橫肌呢，就好似一個女士嘅 girdle 咁樣，喺我哋嘅腰呢個位置嘅。咁佢呢，就有保護我哋嘅內臟同埋支撐我哋嘅盆骨嘅功效嘅。咁跟住我哋伸展呢組肌肉係用腹式呼吸，就係吸到個肚脹，跟住就放鬆。咁我哋首先就企直嘅人，咁企穩嘅人之後呢，就係啦。咁我哋就將一隻手擺喺我哋嘅腹嘅前邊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吸氣就吸到腹脹，停留喺度2至3秒，1、2、3，跟住就放鬆。好啦，我嚟多一次吸氣，腹脹，呼氣。咁我哋做10次。好啦，我哋做完10次啦。咁我哋做完我哋嘅腹橫肌嘅伸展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係要伸展我哋嘅股四頭肌。股四頭肌呢，就係我哋大髀前邊呢組大肌肉啦。咁樣，我哋首先伸展我哋右股四頭肌。咁我哋嘅左手呢，就扶住埲牆。咁我哋首先慢慢將我哋嘅右腳抬起。咁我哋就將用個手去捉住我哋嘅右腳，右膝頭哥係垂直指住個地板嘅。咁我哋就要吸氣，呼氣就將我哋嘅腳踭拉埋我哋嘅臀部，係啦。咁跟住呢，記住要收腹同埋唔好 arch back。吸氣，呼氣，3次深呼吸，係啦。第3次吸氣，呼氣，跟住我哋慢慢分鬆隻腳。咁我哋做3次嘅。咁同樣，我哋左腳右手扶住個牆，慢慢抬起嘅左腳，左手捉住左腳，吸氣，由左腳腳踭拉埋我哋嘅臀部，係啦。記住要收腹同埋唔好 arch back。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好啦，慢慢放分鬆嘅左腳，同樣嘅係做3次嘅。咁跟住第3組肌肉呢，就係我哋嘅肱二頭肌，亦都係叫老鼠仔。咁我哋首先就右腳喺前邊，左腳喺後邊。咁個右手呢，就向後擺，同肩膊係垂直嘅。咁個腳、手掌同埋個 elbow 嘅位置呢，就貼住埲牆。咁跟住呢，個身體呢，就向呼氣，就身體就向外轉。咁我哋喺度3個深呼吸。好啦，慢慢放鬆，重複3次嘅。咁跟住我哋而家係做完右邊就做左邊，左腳喺前邊，右腳喺後邊，前腳微微曲，
左手同肩膊垂直水平擺喺埲牆度，手掌同埋手爪嘅位置掂到埲牆啦。咁跟住我哋吸氣、呼氣，身體向外轉。咁記住都係要收腹，係啦，腰唔好 arch back。吸氣、呼氣，係啦，3個深呼吸。第3次吸氣、呼氣，係啦，慢慢放鬆。同樣我哋係做3次嘅。咁做完肱二頭肌，我哋就做我哋嘅腕屈肌。腕屈肌就係我哋嘅小手臂前方呢組肌肉。咁有高爾夫球手嘅同學仔呢，做呢個伸展係非常之好嘅對佢哋。咁我哋做呢個伸展之前，我哋就先按一按，係啦，準備我哋嘅呢個腕，因為有啲同學嘅腕呢就比較唔係咁好，咁做呢個伸展嘅時候呢，可能會有少少唔舒服嘅。咁我哋準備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開始做我哋嘅腕屈肌嘅伸展。首先，右手嘅腕屈肌，將個右手伸直拉長，跟住左手按住右手手掌向身體嘅方向拉埋嚟，跟住就唔好聳肩，記住，亦都唔好超伸。吸氣、呼氣，3個深呼吸。吸氣、呼氣。第3次吸氣、呼氣。好啦，慢慢放鬆，我哋重複3次嘅。咁跟住到我哋嘅左手，都係伸直我哋嘅左手，拉直拉長佢。咁跟住呢，隻右手呢，就推住我哋嘅左手手掌向我哋嘅身體嘅方向拉埋嚟。吸氣、呼氣拉，吸氣、呼氣3次，第3次啦，吸氣、呼氣。好啦，跟住慢慢放鬆，同樣都係做3次嘅。咁做晒啦，我哋跟住就係我哋嘅胸鎖乳突肌。胸鎖乳突肌呢，就係我哋嘅鎖骨同埋我哋嘅乳突呢個位置嘅呢組肌肉。咁樣做頸伸展之前呢，我哋先同佢做一個熱身啦，準備伸展頸嘅肌肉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按佢，我哋準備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伸展。咁有一個動作，我要大家學習嘅呢，就係叫做鞋抽，就係倒及牙嘅意思。係啦，咁我哋伸展呢個胸鎖乳突肌嘅時候呢，係會用到呢個動作嘅。咁我哋首先就係伸展我哋嘅右邊嘅胸鎖乳突肌，先糾正我哋嘅姿勢，跟住向左轉45度，係啦，個左手擺喺個後尾枕嗰度扶住個，係啦，咁右手都係向後挨，係啦，就唔係向下壓下。咁跟住我哋吸氣、呼氣。鞋抽1、2，第2次吸氣、呼氣，2、2，吸氣、呼氣，第3次，3、2，係啦，好好，吸氣、呼氣，吸氣、呼氣，第4次，4、2，好啦，我哋最後一次呢，就係停留喺度10秒嘅，吸氣、呼氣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我哋慢慢掃翻直個頭，放鬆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做左邊，糾正我哋嘅頭嘅姿勢。咁跟住呢，就向右轉45度，手擺喺後尾枕度支撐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向後挨4次短，1次長，吸氣、呼氣，
1、2、第二次， 2、2、第三次， 3、2、第四次吸氣呼氣。 4、2、好啦，最後一次啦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啦，我哋慢慢數翻直頸頸，放鬆。我哋完成今日嘅伸展運動啦。咁我哋而家做5至10分鐘嘅 cool down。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咁大家對今日嘅課程有冇咩問題？冇，咁好好，咁我哋今日就落堂啦。下個星期見啦，拜拜。